Hello，歡迎嚟到今日分享時間啦。咁我面前呢個咧，Alice，咁咧就係我嘅好學生啦。咁咧佢就想同我哋分享一個佢嘅趴街經驗，真係好怕㗎。因為之前咧話聽佢講得好嚴重啊，咁我今日就分享下咁啊前後嘅分別啦，咁同埋一啲做咗生物波頻機有咩得着啦咁樣。好，咁就先講下，你好似係成幾個月前㗎咯喎，係嘛？忽然間係啊，10月頭喺條街跌親啦，係啊，係仲要係好無辜，唔知係跣親，但係我唔知咩事跣親喎，係冇事冇落雨，係又唔係話好趕時間，冇人冇剩啊，係。係，我記得你嗰仲嗰時話，哎呀死啦，係咪咩？好似啱新年定係點樣啊？係咪轉運啊？有啲我類似啩，即係唔知我就出曬主嘅嘢啊，咁你仲有啲擔心。係啊，即係本應係好似好 OK 嘅嗰陣時都即係轉，又唔係話轉運，但係開始慢慢好順嘅。突然間嗰一日就平棚咁樣，係趴得好硬啊！即係直頭係我完全係起唔到身喺條街嗰度咧。咁跟住去咗醫院，係啦，咁跟住就話係啦，直頭係骨裂啦，係啦，個膝頭哥係啦骨裂，咁就一定要住院，唔放我走咁樣樣咯。咁跟住就好似跟住就開咗你住咗幾耐院啊？同埋開咗幾多日醫生假？哇，都放咗都有4-5個月啦，要，因為就算要等個啲骨埋口咧，咁都要做翻啲物理治療啦，因為你要 fix 咗嗰個嘅位置咧，唔俾佢喐啊嘛，咁你嗰啲骨先至可以埋翻口噶嘛。即係呢單嘢都嚴重喎，即係連醫院連埋假紙都幾個月㗎。係啊，都成4-5個月㗎啦，即係由10月頭開始到去到3月10幾號咯。咁跟住就有一日啦，就你聽聞我哋有個生物波頻機啦，咁就好奇嚟試下咁樣。係啦，咁嗰陣時你未試波頻機之前嗰個腳嘅狀態係點樣㗎？期間都要做物理治療嘅，因為好掹緊啊，唔靈活啦，冇力提起隻腳啦，咁都會比較危險，驚會再仆親㗎嘛。咁但係我都好努力咁樣去做物理治療啦。咁但係嗰個效果都唔係話咁理想，因為都會影響埋其他周邊嗰啲組織㗎嘛，一層一層咁樣樣要去做啦。咁就我嗰陣時候仲未可以完全踎低㗎，嗰個嘅幅度踎低個幅度最多都係去到多過90度少少咁樣樣咯。即係隻腳只可以屈到多過90度少少。係啦，即係踎喺度嗰陣時候。踎喺度嘅時候。係啦，多啲咁就但係叫踎到㗎啦，因為你要掹住嘢咁樣。係踎隻狗。係啊，即係我要靠另外一隻腳咯。咁但係你會失衡㗎嘛？我要扶住啲嘢㗎嘛。咁因為啲工作關係各樣咧，咁就好唔方便，所以就係返唔到工咁解咯。咁就係啦，咁就聽到呢一部機啦，咁梗係要嚟試下啦。係啦。咁跟住我當其時我哋同事啦 Raya 就幫佢做啦。咁我哋係做800幾行嗰個嘅。咁當其時你就同阿 Raya 講話，哇膝頭其實有個咁嘅事情。咁阿 Raya 就重點幫你嗰度咧，就再做多少少修復。我記得係咁樣。係啊。咁跟住嗰日做完啦，嗰日做嘅時候有冇咩感覺？其實都冇乜嘢感覺喎。做嘅時候冇咩感覺。做嗰陣時冇，唔知咧，可能唔知因為我攰咧，有少少頭痛，關唔關事㗎？都有啲人係會有呢啲反應嘅。OK，係咯，有少少頭痛。同埋你好似話感覺有啲跌跌跌係咪啊？少少有㗎。係身體有啲感覺嘅，有啲跌跌跌。有啊，波頻能量反應。係啦，有啲嘢躝下躝。係啦，躝下躝下。因為 Alice 本身佢跟我學能量嘅，咁所以咧佢個身體對能量個波頻咧都係敏感。咁所以佢嗰日咧就我記得你係話俾我聽個身體係有感覺嘅。係啊。好啦，咁跟住就調頻啦，調完之後就翻咗屋企，咁跟住 surprise 嘅嘢喺第二朝發生係嘛？係，冇錯。咁就2日到啦，1-2日啦。第二日都係鬆咗少少嘅。咁跟住再隔多一日咧，係完全咧，之前我感覺好似好掹緊嘅，我膝頭哥好似有好多膠紙，啲封箱膠紙掹住晒嗰啲感覺啦。咁到嗰一日之後，我一起身咧，覺得咦好鬆咗好多啊，個膝頭哥，好似冇咗一半嘅膠，即係搣開咗一半嘅膠紙咁。咁我自己都喐下隻腳，咦好似好 OK 咁樣樣喎。咁跟住之後再試下踎下，即係我心急啦，就試下嗰個效果。我係嗰個幅度咧踎得好低啊，可以，但係就係未可以完全踎低得晒嘅。咁但係嗰個幅度都起碼多過我之前一路做咗幾個月。嗰一半，起碼 over 一半咯。咁同埋係仲要有力起翻身咯。係啊，踎得好有力起翻身。咁我之前我係有掹住啲嘢先嘅，咁跟住之後再想 make sure 一下啦。咁我直頭我唔掹住啲嘢，好似類似做嗰啲深蹲啊，我好大膽。跟住試做深蹲咧，我係踎得到低，
跟住自己再硬得翻起身，我係冇附住嘢㗎，哇！我覺得哇好正咁樣，好勁，點解咁勁嘅？係啦，因為2日就有咁大嘅分別啦。係啊，冇錯。係咁跟住好啦，於是就膝頭哥就有呢個咁 amazing 嘅反應啦。咁跟住仲有一個 surprise 俾到你喎，一個 bonus 喎。係啊，嗰個 bonus， 因為我有便嘅問題啊。係好多女士都有。係啦，咁就唔係好唔暢通㗎。好多年喎，你個便問題啊。即係以起碼10年8年計啊。之前係嘅，後尾會有好轉，咁但係整親隻腳之前開始都又唔掂翻啦。咁阿老師就教我用嗰個叫咩咖啡灌腸係啦，咁但係都麻麻地嘅啫，嗰個效果都係。咁跟住咧係啦，咁喺嗰一日做完呢個波頻機之後咧，我突然間發現咧，咦急，即係有急自動急啊！即係有時有呢個唔係話好成日覺得有急嘅感覺㗎，咁但係呢個急嘅感覺係好明顯啦。咁我好即係點解咁得意咁我去啦，我唔理啦。咁係啦，咁我去咗，跟住開始係連續每一日都有得去喎，好奇怪。因為我自己本身都要食益生菌，仲要係揀邊一隻品牌，我先至有得去，好啲啫。咁但係我以我記憶到今日為止期間咧，我係有時唔記得咗食益生菌嘅，但係都有得去，仲要係朝頭早係叫醒我嗰陣去喎，好正咯！呢個真係我好 surprise 啊，好開心喎，好似仲開心過個膝頭哥，我會覺得係啦，因為個原理咧就係其實人嘅身體咧係好多嘢環環緊扣嘅一個平衡嘅。咁 even 即係我哋因為個部機係調800幾項微細嘅，譬如去到細胞啊、去到神經啊、組織啊等等呢啲啦咁所以當你個人800幾項嘅調頻都嗰個能量值都提升咗嘅時候，咁你整體嘅嗰個運作都會係優化咗咯。咁所以除咗佢好受傷害嘅膝頭哥之外，咁其實佢呢啲內循環咧都係一個好好嘅調整效果咯。咁所以今日就係啦，好多謝 Alice 同我哋分享呢個驚喜啦。同埋呢個我榮幸嚟㗎，我開心請我上嚟分享就真，因為有好嘅嘢就要話俾人聽係。咁如果通過你個分享可以其他人都得着嘅話，咁其實呢個都係係啊，真係好即係意想不到，好開心。好啦，咁多謝你先啦。OK，下次見，拜拜。